嘅藝術品啊，送俾我哋兩位嘅年青藝術家。仲有一位希望咧，你哋咧就將你哋嘅年青一代嘅想法融入去我哋一啲傳統入邊，咁啊可以令到更加多嘅藝術品咧就有一個嘅傳統得嚟，亦都有新意嘅。好，唔該晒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影一張合照啊！鍾小姐可以喺呢一度，呢邊喺中間，係啦。跟住你分分。好，你。少少啊，年青人啊真係好啊，太好啦！不如我哋咧一陣間，我哋所有嘅朋友咧都講句恭喜發財、身體健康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當然啦，嚟緊咧就係農曆新年啊嘛，好熱鬧嘅應該講多啲。大個咗年，好似頭先張小姐都有講啦，繼續講恭喜發財、身體健康。嚟啦，我哋數三一齊嚟啦！我祝東港城嘅所有朋友恭喜發財、身體健康。好，再次歡迎，多謝晒大家嚟到東港城 3D 打印藝術萬花園咁，今日我哋嘅揭幕儀式咧就順利舉行啦，多謝晒各位。多謝，謝謝。記住啦，就係由聽日啊1月16號至到2月21號，嚟到東港城一度見到呢個 3D 打印藝術萬花園㗎，咁啊大家咧就多啲嚟東港城行個大運，包你咧2016年後年咧全面行好運啊！咁我補多張相係鐘小姐同我哋嘅多位嘉賓嚇，鐘小姐我哋轉咗頭出嚟就兩位電話流，我鐘小姐先，跟住我哋兩位嘅電話流一陣間等下，好，歡迎呢張，好。住多一陣啦，咁我哋交多兩位嘅我哋嘅蓮花樓同埋呢個嘅蓮花樓。今日我哋嘅時間咧，我哋今日嘅